歡迎返嚟，繼續收睇第二部分，如何培養健康家庭生活。作為父母，喺我哋用盡各種方法教導子女之前，我哋翻轉頭諗一諗，問下自己一啲簡單嘅問題啊。譬如話，我哋點睇家庭生活呢？目標係乜嘢呢？20年後，我哋希望佢哋對父母同家庭嘅印象係點嘅呢？當仔女諗翻自己嘅屋企嗰陣，會記得全家嘅開心時刻啊！有人會聽佢哋講心事啊，知道家人嘅底線去到邊，知道做錯事會得到原諒，有改過嘅機會。喺呢部分會討論3種做法，幫助我哋點樣做先至可以完成目標。呢啲做法一啲都唔複雜，但係可能唔容易做到，或者要改變一下生活習慣同埋生活方式啊。但係我哋相信咁樣係建立喺正確嘅根基上面嘅。第一係玩嘅重要性，小朋友喺遊戲中成長，佢哋要經常咁玩。兒童心理學家皮亞傑話，玩就係小朋友嘅工作，小朋友自然要去玩，做父母要容許甚至鼓勵佢哋去玩，就算係搞到亂晒龍、好嘈，覺得好嘥時間都好啦。玩對大人嚟講係毫無意義，只係覺得係小朋友喺度搞搞震。我哋經常會諗住買啲好貴嘅玩具俾小朋友，其實唔需要呢啲嘢㗎。喺玩嘅過程裏面，佢哋會好自然咁去學習同埋探索。玩對小朋友喺各方面嘅發展都係非常重要㗎，好似社交、認知、心理同埋生理發展咁。唔俾佢哋真正咁玩，係會危害到小朋友佢哋嘅發展嘅。我個仔中意玩玩具車，同埋中意畫畫、玩泥膠。佢哋都中意攞啲動物同芭比玩煮飯仔遊戲㗎。我個女都好中意踢足球，但有時佢又會想梳下頭、搽下甲油，做啲女仔嘢嘅。有時我同哥哥會喺屋企玩捉伊人，我哋有時仲會掟水球噶。啊，我中意玩呢種磁石玩具啊！佢好似個磁石波連接住一啲嘢，係砌電單車同直升機嘅零件啊！我成日同媽媽玩砌字遊戲㗎。當落雨同唔出得街嗰陣，我中意留喺屋企睇書。如果細佬想聽我講故事，我會讀埋俾佢聽。我可以咩都唔做，淨係睇書㗎。我中意玩 LEGO 玩具，因為我中意玩咯。喺我細個嗰陣，會成日同埋姐姐一齊玩嗰啲諗嘢嘅遊戲。有時我哋會玩下唔同嘅棋啦，同遊戲卡㗎。玩棋啦，玩遊戲卡啦。我哋唔係咁識玩遊戲卡咋。當然，玩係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嘅，比如話係喺室內玩啦，坐喺地板度同9個月大嘅 BB 砌積木啦，同2、3歲嘅小朋友玩拼圖，再大啲嘅就玩煮飯仔啊、畫下畫之類。有時最好嘅玩具係唔使用好多錢嘅。我記得小朋友細個嘅時候，我哋買咗部新嘅洗衣機，力奇將裝洗衣機嘅箱俾咗佢哋玩，佢切開個窿，一面做窗，一面做門。結果個箱變成最好嘅玩具屋啊！最後啊，間玩具屋仲冚過裏面部洗衣機。有陣時呢，戶外活動去公園跑下、跳下、玩下打千秋、瀡滑梯，去冒險遊樂場或者爬樹，容許佢哋有足夠指導，輕微冒下險，學下游水啦、溜冰啦、踩下單車，享受下戶外活動，係非常之唔錯㗎。間屋出邊有間玩具屋，裏邊有啲喺花園玩嘅玩具，仲有啲戶外玩具。佢哋中意喺嗰度入邊玩扮大人同埋煮飯仔。我以前同湯姆同埋咪咪成日玩水噶，我哋用咗我細佬嗰個水桶裝滿晒水啊，因為我哋知道佢有把水槍，我哋會裝滿水。之後我哋就會互相追逐，喺彈床度射嚟射去，我哋會互相潑水嘅。爸爸喺出邊嗰陣，我哋會出花園度幫佢手。你中意幫佢手？中意啊！我哋會換件舊衫，然後先幫佢手，咁好好玩。我哋玩打仗遊戲啊，譬如佢係坦克啦，而我係潛艇，然後扮有敵人入侵，咁我哋就要跑返基地嗰一度咯，就係咁啦。有啲玩具咧真係好簡單嘅啫，例如樹枝同石頭，冇錯。仲有沙同水，淨係呢啲咧都可以玩得好開心噶啦。
我哋個大仔咧好中意昆蟲噶，成日捉到條毛蟲攞俾我哋睇。有一次佢捉到隻冇腳蜥蜴喎，真係冇腳蜥蜴嚟噶，但係睇落好似條蛇，所以咧啊當時都嚇親啲隔離鄰舍嘅。係啊，我中意喺出邊攞住把雷射劍同朋友玩啊，因為我有好多雷射劍啊。我哋會打樹枝同打千秋咯。我哋去公園玩，佢會唔知喺邊度揾到隻蝸牛出嚟，然後又話隻蝸牛係孤兒需要個家，跟住就會用幾個鐘頭時間去揾樹葉啊、樹枝，去幫隻蝸牛起間屋，有睡房啦、花園、食物同餐台。每次要離開嗰陣呢，佢都會好唔開心、好難過㗎。除咗培養想像力同埋創意，玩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好處，就係社交層面啦。佢哋同其他小朋友玩嗰陣，可以學識分享、輪流排隊、溝通、化解衝突，同埋識朋友啊！小朋友咧通常都會同自己嘅兄弟姊妹佢哋一齊玩啦，但係有時更需要同我哋玩。記得有一年夏天，蘇格蘭一直落雨，當時我哋嘅仔女大概6歲同12歲。我本來想叫佢哋一齊留喺屋企睇影碟嘅，不過我哋最後出咗外面喎，仲堆高咗啲黑色嘅垃圾袋當瀡滑梯咁玩啊！雖然呢就真係好污糟嘅，返到屋企嘅時候全身濕晒，仲成身都係泥，但係佢哋覺得嗰日係最好玩嘅。小朋友會想去好玩嘅地方，咁我哋咧就將屋企變成一個好好玩嘅地方。有啲父母係唔想俾小朋友玩嘅，原因可能會有好多。有啲係佢哋好驚小朋友受傷，有啲就係想控制局面，或者係安排咗太多課外活動。有時係啲家長自己太忙。但係咧，阻住小朋友盡情去玩嘅最大原因就係佢哋每日用幾個鐘頭睇電視。好多父母以為咁樣就慳啲功夫。如果小朋友太花時間睇電視，咁就冇時間做其他嘢㗎啦。電視或者電腦熒幕會冇辦法俾人體驗真實嘅世界。用電腦語言嚟講，喺小朋友入咗虛擬世界之前，必須先上傳真實世界嘅資訊。小朋友必須要玩，必須接觸事物，必須面對真人，睇見佢面上真誠嘅表情，睇見天空，做各種我哋認為理所當然嘅事。但係呢啲資訊並未上傳到小朋友嘅大腦入邊，佢哋必須接觸呢啲真實嘅嘢，先至可以開始睇熒幕上嘅虛擬資訊。講返轉頭啊，小朋友用一小段時間睇 DVD 係唔會影響佢哋健康成長嘅。但係我哋必須要控制佢哋有關睇嘅內容同埋時間。我哋要清楚嗰啲影片嘅內容係咪適合佢哋，係一啲有益身心嘅娛樂啊，定係有負面影響呢？有位媽媽湊緊3同6歲嘅小朋友，佢從來唔會俾佢嘅仔睇新聞，驚佢哋睇到一啲可怕嘅事情。小朋友咩時候睇電視最好呢？點樣先算係有益健康呢？或者放咗學睇一陣嚟輕鬆下，會好過坐喺度唔喐呢？仲有係對家庭嘅影響，咁有助聯繫家人嘅感情嗎？定係令大家嘅關係變得更疏遠呢？小朋友幾歲開始睇電視，而且每日要睇幾個鐘頭，唔理嗰啲節目內容係唔係有教育成分都好，都對佢哋嘅健康係有影響。所以我哋建議3歲之前係唔應該睇電視，電視節目同 DVD 都係一樣。而大啲嘅小朋友睇電視嘅時間，亦都應該大幅度咁減少。喺佢哋成年之前，每日分配睇電視嘅時間係唔應該超過2個鐘頭。佢哋話唔好成日對住個電視機喎，咁會影響你嘅想像力㗎。有時我會用計時器提醒自己，時間到，節目未完都好啦，我都要去熄咗部電視。呢個係最實際嘅做法。用計我一時器幾好直都係咁做喎，因為你可能做緊嘢唔記得啲細路呢，咁係啊佢哋睇咗幾耐電視呢？我哋以前會俾小朋友睇好耐好耐電視，但係而家我哋決定同佢玩，而唔係俾佢哋睇電視。我哋屋企冇電視，已經10年冇電視啦。呢10年嚟，我哋都冇電視。佢哋喺學校嘅表現非常之好，佢哋好中意笑，成日都會講笑話嘅。
仲玩得好開心。我記得我哋放學之後呢，一定會開着個電視睇兒童節目到開飯先至停嘅。嗰陣好細個，到後來我哋搬咗嚟而家住緊呢度，呢度電視接收好差，我哋就索性唔睇啦。記得我哋夏天，我哋喺屋外面玩，個社區有成32英畝，地方好大，而且有好幾戶人家，嗰度有地方俾我哋玩噶。根本就冇時間睇電視，所以呢就冇再掛住，一直都係咁。唔理你屋企到底有冇電視，我哋都強烈建議你唔好喺小朋友間房放電視機。有啲父母似乎唔願意將部電視由小朋友間房嗰度搬翻出嚟，譬如話如果擔心小朋友變肥，但係又放部雪櫃喺佢間房嗰度佢哋只會食更多。如果將電視放喺佢哋間房度，佢哋就會睇多啲。所以有部電視喺佢哋間房嗰度，佢哋就會成日都睇電視。呢樣係唔使拗嘅。仲有嘅就係我哋一樣都冇辦法控制佢哋睇咩節目。電腦遊戲都係一樣，唔理喺屋企嘅定係玩手提嘅，都要限制佢哋玩嘅時間，同埋睇下遊戲嘅內容。小朋友好鍾意玩電腦遊戲，呢啲遊戲可以喺手提遊戲機上面玩到，甚至喺手提電話上面，又或者喺電腦上面都玩到。父母一定要好小心識分清楚呢啲電腦遊戲係屬於咩級別。電腦遊戲都有分級別㗎，由唔同嘅級別可以知道內容係咪適合你嘅小朋友去玩㗎。所以呢，初玩電腦遊戲係應該同小朋友一齊，或者係陪住佢哋玩，咁樣就知道佢哋睇過嘅畫面到底係咪有問題，因為一旦睇過就會留低印象㗎喇。如果屋企唔只有一個小朋友，父母需要更加努力去揾適合所有小朋友一齊玩嘅遊戲，否則就要有明確嘅規範。對父母嚟講呢，建立任何界限都係一種挑戰，係需要商量同埋討論嘅。我哋嘅目標係幫助小朋友學習自我管理，等佢哋能夠習慣自制。我哋一而再咁面對一個挑戰，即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，就係點樣界定用電子產品呢？每日又要睇幾耐嘅電視呢？每日用幾耐電腦上幾耐呢個面書，仲有喺屋企用幾多時間去玩唔同嘅電子產品？我每日都要做完功課，讀晒啲書，練埋打字，打完網球之後，然後先可以玩5分鐘電腦。馬修好鍾意玩佢嗰部遊戲機，如果唔理佢，佢可以連續7日24小時係咁玩。咁所以我問佢，認為每日玩幾耐先至算係合理嘅時間呢？我同佢商量，按住時間表咁去玩。由佢自己決定一個合理嘅時間，然後佢就要遵守約定。所以呢，健康家庭生活嘅首要特質就係玩係好重要嘅。第二個特質就係要培養感情，要同小朋友培養深入嘅感情。對小朋友嚟講，愛嘅元素就係 TIME，但係現代人嘅時間實在係非常之有限嘅。我哋成日同自己講，我當然想俾最多嘅時間出嚟陪小朋友啦，但係要等我冇咁忙先，等我將間房執好先，等我通過考試先，等我離開辦公室先。我夠膽講啊，冇咁忙嘅日子永遠都唔會嚟嘅。呢啲只係自欺欺人，大部分人都係為忙碌揾藉口。但係如果真係在乎，就抽時間陪佢哋，唔好遲。近來好多人都講優質時間，呢個嘅意思就係指喺有限嘅時間裏邊專心咁湊小朋友。佢哋認為，如果唔能夠經常長時間陪伴佢哋，至少咧以質素取勝。用優質時間同小朋友喺一齊，當然好重要啦。我哋會喺下一堂講，而用足夠時間陪小朋友都好重要喎。唔單止陪喺佢哋身邊，仲要令佢哋陪喺我哋身邊。子女同父母需要有優質時間同埋足夠時間喺一齊，尤其是係喺初生嗰陣。1歲前嘅小朋友非常需要接觸熟悉嘅面孔同熟悉嘅地方。父母要建立一個安全嘅環境嚟培養同小朋友之間嘅感情。
而且培養小朋友嘅自信同埋自我感受係非常之重要嘅，但係都要培養小朋友嘅基本行為習慣嘅，好似瞓覺啦、食飯、安靜等等，都會影響小朋友嘅一生嘅。神經學家話，小朋友嘅心理狀況係由佢哋出世後到18個月大嘅人際關係所決定嘅，咁樣會令到現代人對所有嘅安排感到好為難嘅。好多人唔識得幾時離開小朋友，或者係喺咩時間交俾其他人照顧先至適當。唔理係交俾托兒中心、保姆、媽媽、婆婆或者其他親戚朋友等等，到底係喺咩時候先係適當呢？父母面對好多困難複雜嘅決定，尤其係做媽媽嘅，面對中意嘅工作啊，面對冇辦法抽時間嘅工作啊，或者要靠返全職先夠養家嘅問題。我哋都非常清楚，可以嘅話，父母是但一個可以專心照顧小朋友到18個月大，最好就係可以照顧到佢5歲返學啦。如果父母唔能夠主力照顧小朋友嘅話，咁就要花多啲時間同小朋友喺一齊。其次嘅選擇係揾個固定嘅人，一個佢認識同埋信任嘅人嚟照顧佢。其實而家呢，有越嚟越多嘅工作容許父母返半日彈性時間兼職，又或者係喺屋企做嘢，咁都有助於父母兼顧工作同家庭，等佢哋可以主力咁照顧小朋友。當我全職返工，我發現最重要嘅係照顧安排嘅優先次序。喺工作同照顧小朋友之間取得平衡，你冇可能樣樣都做到足，冇人係超人爸爸媽媽。仲有，我選擇家務唔使做到完美，唔使準備豐富嘅晚餐，我寧願花多啲時間陪下囡囡。我覺得咁樣仲更加重要。我努力將星期六留俾屋企人啊，假期對我哋同屋企人係好重要。為咗能夠有全家喺一齊嘅時間，我會盡量喺平日將額外嘅工作都做晒，盡力將星期六日留俾屋企人，等大家可以一齊過。每個父母幾乎都要作出犧牲，甚至改變自己嘅生活方式。譬如話換間細啲嘅樓啊，唔要揸車啊，喺事業上唔搏到盡啊，都只係想留多啲時間俾小朋友。幼兒時期呢，係親子之間建立感情嘅一個好關鍵嘅時間。我哋好容易覺得我哋唔可以冇咗份工，但唯一唔可以冇咗我哋嘅係家庭。好多人會問，小朋友仲細嘅時候，父母應該點樣改變生活方式，先對佢哋係最好呢？通常我會話，小朋友唔在乎生活方式嘅，佢哋只在乎愛，愛先至係最重要嘅。所以重點都係嗰句，1對1嘅愛同關心，唔使理咩生活方式嘅。我哋冇平衡嘅生活，但我覺得做全職媽媽喺屋企陪住啲仔女真係好重要㗎。佢哋係最重要嘅角色。我知將來會出返去打工，因為我要賺錢養家。但係而家佢哋喺呢個時候最需要媽媽。花時間陪子女係最能夠令小朋友知道我哋係幾咁愛佢。但係大多數嘅父母都知道抽呢啲時間出嚟係幾咁困難啊！時間呢係唔會自己走出嚟嘅，你要去陪你嘅子女，要培養親密感情，就要認真咁抽啲時間出嚟。我個細路都大晒啦，但係我仲記得我個女4歲嗰陣，有次我喺佢床邊講古仔，樓下電話響喎。佢話爸爸唔好接啦，但係我話好快翻嚟，然後我就走咗去聽電話啦。但係電話一個又一個咁，最後半個鐘頭我先醒起，仲未講完個古仔俾個女聽。我翻上樓，燈仲未熄，本故事書仲喺個枕頭上面。我個女撐住唔瞓，等我翻嚟，你知道嘛？真係好好笑啊！我嘅人生都好有意義啊！我寫過幾本書，做過律師，喺世界各地演講，我接過1000幾個緊急電話，個個都話緊急。諗翻轉頭，唔記得有邊個電話係唔可以等我10分鐘講埋個古仔先嘅。當時似乎好重要，但係真係有咁重要咩？健全家庭生活嘅第3個特質係建立規範嘅生活。要小朋友發展得好，就要有一個作息定時嘅環境。有規律，令佢哋自在同有安全感。最健康嘅生活就係一家人一齊食飯嘅時間。
全家可以一齊坐低食飯，對小朋友嘅好處就係佢哋一齊傾偈講笑，全家一齊討論，有互相聆聽，可以學習到點樣同人相處。一家人坐埋一齊食飯嘅時間，就好似報告翻大家嗰日喺外面見到遇到啲乜嘢，有啲乜嘢感受，有啲乜嘢得着。父母可以講下自己嘅睇法，小朋友亦都可以同時學習幾時俾反應至比較恰當，同埋學習説話嘅聲調，仲有學習禮貌。學習點樣回應人哋嘅時候嘅言行，同咩人講咩嘢説話，睇落好似好小事，其實呢啲係社交上嘅技巧。飯台就係俾小朋友學習呢啲咁重要嘅技巧嘅學習環境。當生活有咗規範之後，小朋友就會覺得一齊食飯係好正常嘅事嚟㗎，唔再係喺自己間房度一邊睇電視一邊自己食自己碗飯，而係大家喺同一時間同一個地方食同一餐飯。咁以後食飯就變成係成家最好嘅事嚟啦。我細個嗰陣，爸爸好中意同我哋講故事，尤其是係食飯嗰陣啊，佢重複同一個故事一次又一次，大部分係佢細個嘅事，啲笑位我哋全部都識背啊，但係我哋每次都笑嘅。其實啲小朋友反覆咁聽呢啲故事，會有好深嘅歸屬感，覺得係一家人嘅一份子。當然啦，每個父母都試過食餐飯就好似打場仗咁，係做父母必須經歷嘅慘痛階段嚟㗎。通常都係食物啦，小朋友坐唔定啦，偏食仲要嫌三嫌四。我嘅建議就係要忍耐，千祈唔好認為一家人唔應該一齊食飯。原本我哋屋企係冇台冇罐碟嘅地方食飯嘅。之後有個有經驗嘅前輩建議我哋話：你哋屋企最需要嘅就係可以一家人坐埋一齊食飯嘅台。佢叫我哋買咁屋企啲嘢去買翻張。佢覺得食飯台好重要，於是我哋就聽佢話啦，將我哋間屋執翻好佢，放張食飯台同凳。結果我覺得係好值得嘅。一家人一齊食飯係好重要嘅，唔止係全家喺同一個屋企食飯，做同一件事咁簡單，而係大家坐埋一齊，可以咩都攞出嚟講咁。小朋友知道我哋食飯唔會聽電話，唔會講講下就走咗去。我成日都會。平時因為太多嘢做，冇時間陪佢哋。小朋友知道唯有喺食飯嘅時候，先至可以開開心心一齊傾偈。食飯嘅時間可以聽下小朋友講啲嘢，好似係同朋友嘈交，或者對先生有啲咩意見咁。有時佢哋都會爭住講嘢俾你聽嘅。通常我都會問個大哥：你今日喺學校做咗乜嘢啊？咁其他細佬妹咧就會爭住講，等佢哋講完之後，佢又有啲新嘢想講我知，慢慢佢哋就會好自然咁問翻我嗰日過得點。食完飯我要用好長時間去整乾淨台底。唔單止喺台底啊，仲有幅牆都係。我個仔啲口味好難服侍，成日都要我花心思去煮一啲大家都中意食嘅嘢。我盡力啦，我哋會坐低食飯傾偈咁。理論上係幾好嘅，但係有時坐喺度食飯，聽到班細路唔想食呢樣，唔想食嗰樣，嘈嚟嘈去，推嚟推去，踢嚟踢去咁啊，要我喝住佢哋收聲。食飯有時反而仲麻煩，本來覺得一家人一齊食飯係好事，但係結果就係啊，全家人一齊食飯簡直就好似好打仗玩㗎。咁啊！真係好陰功。不過有陣時候咧，一齊成家人食飯咧，就會有啲麻煩嘢走出嚟嘅。但係可以趁呢個機會咧，了解下細路仔嘅諗法啦。有陣時佢哋會講佢哋嘅心底話出嚟嘅，好好地珍惜呢段時間咧。有陣時就係透過呢一啲親密嘅接觸咧，一家人咧先至可以能夠真心對話。家庭生活有個重要嘅規律，就係每日嘅上床時間啊。一個規定咗嘅上床時間，對小朋友嘅好處係好大。等佢哋有個完整結束嘅一日，可以幫助過於疲累同埋太過興奮嘅小朋友冷靜落嚟。定時嘅上床時間可以幫助小朋友知道父母期待佢哋夠鐘就要上床，然後就去瞓覺。最近嘅研究報告係咁樣指出，
大部分英國嘅小朋友都係睡眠不足嘅，定時上床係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得到充足嘅睡眠，過正常生活。睡眠對小朋友嘅發育就同空氣、食物同埋水一樣咁重要，原因有好多，比如話睡眠對大腦嘅影響啦，唔夠瞓嘅小朋友學習效果就會大打折扣噶啦。其實小朋友瞓覺嘅同時係加強佢哋嘅學習效果，除此之外，瞓覺亦都對免疫系統有益處。一晚質素惡劣嘅睡眠絕對足以影響佢第二日嘅心情同埋行為，所以瞓覺係絕對重要嘅。增加免疫力、加強學習嘅效果，同影響第二日嘅心情同埋行為，亦都令到佢哋能夠專心聽父母對佢哋講嘅說話。大家睇到呢個表係根據醫學研究指出，唔同年紀嘅小朋友每日需要瞓幾多個鐘頭嘅。3到11個月嘅 BB 每日需要瞓14到15個鐘頭。12到35個月嘅小朋友每日需要瞓12到14個鐘頭。3到6歲嘅小朋友呢，每日需要瞓11到13個鐘頭。7到11歲嘅小朋友每日需要瞓10到11個鐘頭。好嘅睡眠習慣係唔會突然出現嘅，要教識佢哋。有時真係好難㗎。仲記得我哋個細仔特別麻煩㗎，佢晚晚都唔願上床瞓，我哋差啲就選擇放棄㗎啦。但係我哋堅持住，佢最後終於肯聽話，我哋最終贏咗啊！我哋明白到充足嘅睡眠係可以令小朋友健康嘅，所以我哋堅持叫小朋友瞓覺，日日咁做，佢哋就會依時依候，以後上床瞓覺就變成一種規律啦。準時瞓覺令我哋每日都有同小朋友一齊相處嘅時間，呢個係我每日必做嘅事。歷期有時間嘅都會盡量陪啲小朋友上床嘅。嗱，講真，我哋唔係話我哋每日返房瞓覺嘅時候都係安詳同愉快嘅，仲差好遠啊！我哋希望佢哋快啲長大到識得自己準時瞓覺。但係而家諗翻呢個習慣，我哋一個個星期、一個個月、一年年咁，通過呢個習慣，令我哋互相可以真誠咁溝通。我哋會同每個小朋友一齊祈禱啦，同佢講完晚安先至熄燈㗎。我哋同好多父母都分享過準時休息嘅好處，唔止係對子女，就算係對父母都有作息定時嘅好處。我哋知道建立規範生活過程有好多辛酸挫折，但係只要能夠成功，點樣都係值得㗎。我好重視幾時瞓覺，我係個教師，做每件事都要循規蹈矩嘅，所以我嘅小朋友呢，就要有規律嘅生活。沖完涼，通常我先生就會開始同佢哋講故事，跟住佢哋都會好乖咁挨住爹哋留心咁聽，之後就會去刷牙，然後大家就會上床瞓覺。我覺得小朋友嘅瞓覺時間一定要有規律，唔係嘅，佢只會一路玩落去嘅咋。你知啦，其實夜晚呢，大家都已經好攰嘅啦嘛。你一定試過小朋友問可唔可以去廁所，可唔可以去飲水，其實佢哋係唔想瞓，但係我知我係唔可以讓步，我會話唔得。你之前咁得閒去廁所，又唔知醒起去飲水，而家你要即刻瞓覺，要佢哋知道一定要遵守定咗嘅規矩。臨瞓前通常都問佢哋今日有冇啲咩事令到你開心啊，又或者有冇啲咩事令到你唔高興，使唔使傾下咁？通常就係咁樣開始傾偈噶啦。佢會問小朋友嗰一日咩事最好，咩事最差。傾完就瞓覺，幾好啊！臨瞓前可以用心咁傾下偈。規律呢，唔止係夜晚需要，朝早都係一樣嘅。朝早呢，我哋買咗個兔仔鐘俾佢哋，校咗每朝7點鐘響。夜晚夠鐘瞓啦，兔仔對眼會合埋，耳仔耷低，7點鐘兔仔就會即刻醒。即係話，就算啲小朋友瞓下，眼蒙蒙睇唔到時間，都睇到兔仔未醒，所以佢哋唔准落床住。事實呢一招叫佢哋起身好有用。最後一個生活規範對小朋友好有好處嘅就係家庭日啦。呢啲日子令小朋友記住大家一齊嘅回憶，有機會一齊做啲新鮮嘅事。呢啲事唔使要使好多錢，唔使去好遠嘅地方，都一樣有效嘅。一齊去度假真係好好噶。我嘅意思係話，我哋一直期待
等咗好幾個月，辛苦咗幾個月，突然之間啊，全家人終於可以出發去玩啊！一齊去玩真係好好噶，係咪啊？我哋通常唔會離開英國太遠噶，我哋一般唔會離開英國有嘅，一次就係咁我哋去樣啊。啊有一次去法國去啊啊，一次去佛羅里達啊。嗯有一年暑假去法國2星期啊，但係今年呢，要去水上樂園咯。我哋將嗰度叫做魚塘啊，我唔記得咗我點解改咗咁個名啊。嗰度有好多好多游泳池噶、上滑梯啦，同埋好多嘢玩噶。我哋舊年嘅假期好重要，因為全家有機會喺一齊聯絡感情、放鬆心情，暫時拋開日常生活嘅嘢。度假唔使太過拘謹，可以輕輕鬆鬆，但係小朋友都要聽教聽話，仲係要守下規矩，要有禮貌。但係短短嘅假期，唔理係平日啦定係星期六都好，暫時唔使咁早起身、上床、起身同埋出門口，可以慢慢嚟，輕鬆一下。一家3口一齊放下假，對聯絡感情都係好嘅。我哋俾咗啲功課，希望你繼續思考呢一集所講嘅主題，以及你點樣應用喺家庭生活當中。全部寫晒喺教養手冊，佢嘅內容比你而家睇緊呢5堂課程仲要豐富好多添㗎。每集我哋完結之前，我哋會禱告嘅，請你留低等我哋完成禱告啊！主啊，我哋感謝你賜俾我哋小朋友，感謝你令家庭生活成為小朋友成長嘅最佳環境。求你幫助我哋每個父母，將家庭變成一個支持嘅地方，充滿樂趣，令小朋友可以喺屋企學習人生重要嘅價值觀，係一個學習愛嘅真諦嘅地方。奉主耶穌嘅名祈禱，阿門。阿門。你喺手冊度會睇到一啲而家俾你討論嘅問題。下次嘅重點係滿足小朋友最重要嘅需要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